大家好，又係我 Rose 咖喱分享澳門人對廣州的看法。廣州對我最大嘅感覺係咩呢？就係啲嘢食好好味，而且平價。我覺得咧去廣州咧，絕對一定要食嗰個缽仔糕，哇，超爆好味！而且佢係最傳統嘅做法咯。港澳台啊，都好少會揾到咧嗰啲傳統嘅缽仔糕啊。最好味嗰隻咧就係盡在廣州啊！嗰間嘢太好味啦！我次次去廣州咧都一定會去嗰間，然後一定買幾個缽仔糕嚟食啊！廣州啲嘢食真心平靚正，真係好爆好味。我記得嗰陣時咧入過一間店咧，佢連普通雲吞啊都好味啊，跟住仲食過一間牛腩店，又係好好味啊！廣州咧係嗰啲貿易之都，聽聞啊，佢一日係做1億嘅營業額啊，即係佢係勁到咁樣喎，一日1億喎，呢個係咩玩法？我有行過嗰個商城嗰度嘅咯，即係嗰啲衫店嗰啲咧貿易批發嗰度，我人生一定要去下個義烏啊！下次。跟住天氣啦，哇！廣州啲天氣熱到黐線，真係爆炸熱。佢係悶熱咧，潮濕，係你就算着幾少嘅衫，你都會覺得好辛苦、好熱、好笠黐黐。嗰陣時記得有幾少着幾少㗎啦嘛，哇！啲汗啊流到上心口啊，真係唔掂啊！跟住超記得咧，我着背心啊嘛，唔知係咪嗰陣時個頭咧紅色啊嘛，我去沙面嗰陣時啊，就咁坐喺個長凳度咋，跟住無啦啦俾啲警察查證件咯，唔知係咪當我係嗰啲咯，啊男仔會明啊，查我證件見到係港澳身份證咧，跟住即刻個差佬係窒一窒咯。可能覺得係咪查錯人㗎嘛？唔歧視任何職業啊！我覺得嗰啲職業好偉大㗎。我有住過個咩啊？東方賓館啊，有住過一次，好似話係廣州最出名嘅酒店。跟住仲食過一間咧叫粵式嘅茶餐廳啊，點都得啊嘛！我記得我拍過條片，跟住寫嘅標題咧寫住話廣州必吃餐廳，跟住咧引到一個正宗嘅廣州人啊，成程留言啊，佢邊度係正宗啊？邊度係老字號啊？廣州有太多美食啦！依間點都得連鎖店嘅飲茶餐廳，絕對唔係廣州嘅老字號，即係可能佢係嗰啲正宗老港啊！佢依點咧真係好糾結咁樣啊，留咗10幾20個留言，跟住係咁喺度講。如果我有錢嘅話，我人生最希望咧，真係就係住一下白天鵝賓館。哇！依間嘢真係由細聽到大啦，同埋細細個喺香港個 TVB 嗰度都睇過白天鵝賓館個廣告，真係好唯美。我睇過佢啲相啊，都好似話咧，佢個酒店大堂咧係嗰啲中式嘅庭園風啊，馬斯克個老母都喺入邊住過㗎。白天鵝嗰邊啊，又係中西合璧㗎。之後就係純正嘅廣東話啦，跟住我發覺咧，呢啲粵語啊、廣東話咧，真係兩岸三地，澳門、香港、廣州，其實佢哋用詞咧都唔同㗎。雖然大家都係白話，但係真係用詞啊、方言啊、口音啊，全部唔同㗎咯。廣州有個最得意嘅商場啊，嗰個正佳商場咧，我第一次去真係笑死咯！真係乜都有㗎，包羅萬象啊！次次都去嗰度咧食壽司郎啊！依間嘢好鬼得意啊！天河區都超爆多商場任你行，然後去廣州咧，絕對就係嗰個創優品嘅始祖地啊！佢有個廟隔離嗰個，佢嗰個咧係最大嘅名創優品總店，次次我也經過都會行一行嘅。跟住我仲會去嗰個小蠻腰嗰邊啊，嗰個小蠻腰嗰邊咧又係超級多嘢行，跟住仲坐過嗰個小蠻腰嗰個列車，嗰個列車個風景都幾靚嘅，值得去坐。廣州有一個咧日式公園，免費㗎，超級靚，即係你去咗嗰度咧，去咗大阪城咁。但係我記得咧，我有一次分享嗰個日式花園咧，啲人留言話原來係中式文化嚟㗎咯，嗰個感覺真係好似日式嗰啲大阪城咁樣啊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暫時就諗咗咁多。諗到再分享，拜拜。